好啦，好啦，嚟到第二節啦。好啦，頭先講到明佢哋啲拉布啲乜嘢理據啊，其實就你問我好似件事都隔咗一年，其實啲理據其實到今日為止啱唔啱嘅呢？其實而家都仲有嘅。其實你今日嘅當暫時嘅拉布啦，今日嘅今年5月3號啦，今年嘅2013年拉布同上年拉布呢，其實佢哋嘅理據呢，其實講真嗰句啊。其實都係來來去去都係嗰幾味，就係話都話浪費公帑，又話會唔會拖垮佢哋嘅議會運作，係咪玩嘢？嗱，呢個最中意玩嘢，跟住又話瑣碎為咪冇意義，跟住係咪噏晒嗰啲嘢啊？啲建制派嗰啲咪噏晒嗰啲嘢啊嘛。好啦，咁我博第一樣嘢啦，話浪費公帑，即係話嘥錢。咁第一樣嘢，嗱，呢樣嘢大家都冇乜人知嘅，呢件事就係話咧，立法會開會咧。個議員嘅人工咧，其實一早俾咗咯喎，即係其實點解？即係話俾你聽咧，即係其實已經俾咗你錢喺你錢嗰度噶啦，即係已經其實即係你開唔開，即係其實咁講，政府係已經留咗一筆錢咧，即係應該留一筆錢啊，係用來去開會啊，去嗰啲嘢嘅，即係一早已經俾咗噶啦，都即嗰啲燈油火蠟嗰啲係乜都已經一早已經俾咗㗎啦。咁好，咁拉布係乜？拉布嘅原因就係嗱，你聽過你都知啦，立法會啲叫三點不露嗰啲議員噶嘛。拉布咧就係要令到呢一班平時三點不露，即係可能就係好似打卡咁打卡可能未聽過啦。打卡其實咧，如果你喺如果我係 Ivy 啦。咁我讀緊書嘅咩？咁其實個原理就係話拍，我好簡單啫嘛。我拍我卡咁跟住咁我係咁你拍下卡跟住就得㗎啦。咁老師唔睇啊，我有冇出席㗎啦？佢就當我有出席㗎啦，咁樣㗎嘛，就係咁嘅原理嘅啫。就係要令到呢啲平時打卡即係平時出發平時就一打卡就出去嗰啲，要坐喺度開會即係佢哋會點人數嘛？點嗱一唔夠15人咩事？嗱嗰陣時咧會點鐘，如果唔夠呢個法定人數嘅話咧，就會流會，就好似琴日即係5月2號所發生嘅事，就會代去到下一次做會。咁每一次嘅立法會嘅每一次會議咧，係由星期3開始嘅 ，OK。咁好啦，跟住就有人話拉布係咪想拖垮個議會？咁啱啱都講過啦，其實拉布都係其實拉布最早期咧喺香港啊。其實唔係由嗰啲由呢個人民力量同社民連搞嘅喎，其實政府玩緊嘅咯喎。嗱，咁我攞兩個例子，咁其實有兩個例子啦。咁例如就係99年，咁就佢嗰陣時就搞呢個區議會增加呢個委任制度咧。咁其實都有呢一招㗎啦，都係都用緊，即係要唔夠人啊！突然間嗰班保皇嗰班唔夠人嚟投票啊，跟住突然間要政府夾硬要用拉布啦，咁就最終就當通咗。嗱，其中一單咧更加勁咧，就同一年嘅12月，即係9月12月咧，咁就大家有冇嗰張圖書證咧係綠色嗰張啊？如果有嘅話咧，你發覺我哋2000年打後嗰張係康文署㗎，咁點解會係咁樣？嗱，點解我會講呢啲少少背景？點解張圖書證唔用咗咧？就係因為政府就殺局就進行辯論，咁咧就建制派咧咁就其實政府高官啊嗰啲即係嗰時做呢個政制事務局局長孫明揚咧，我覺得哎呀唔夠人啊！點算好咧？即刻急 call 拉布，咁 call 晒嗰啲咧，咁嗰啲所謂嗰啲保皇都快啲翻嚟啦，快啲翻嚟啦，快啲翻嚟啦咁最終就將個議案通過咗，咁最終係打幾日報嘅。咁當然喺新聞裏邊，咁仲有一單嘢㗎，咁嗰單其實就叫做咩咧？係反高鐵撥款，咁就開咗幾日會嘅，咁我都有親身去聽過下啦。咁最終就都係咁夾硬通過咗嘅，咁就咁幾單啦。係啦，咁就有啲人問：喂，你今次又拉布，你又話會唔會搞到個議會運作唔到？咁我好坦白講一句啊，我喺香港人即係講翻嗰句，老實講，拉布係不嬲都係由少數派對行多數派嘅做法嚟㗎嘛。即係以前咧嗰班泛民主派啊。其實係應該做嘅，有陣時佢哋會覺
咁就應該做嘅，但係佢哋唔做。即係其實有啲方案其實做，例如港鐵可監其實領匯上市。咁其實呢單咧，咁最終你知政府就咁就最終通過咗啦，係咪？個問題係乜嘢咧？大家有冇去開嗰啲公共屋邨嘅商場？哇！食嘢好鬼貴真係，基本上真係特別天水圍添啊！即係我可能我住喺屯門啦，咁我有陣時會行到去天水圍咧，基本上咧你實行到去嗰啲所謂領匯嘅商場咧，哇！啲嘢貴到你真係唔想信，有時啲執笠啊，即係又留住嗰啲咩，全部大商家大財團啊咁樣。咁嗰陣時領匯上市，當時最記得就係有盧少蘭婆婆係反對領匯上市，結果俾人揼到認一認啦。個原因就係話領匯上咗市之後，會搞到嗰啲租金啊係咁飆啊係咁升啊，咁你諗下啦嚇，咁而家就好明顯啦，咁啊時隔差唔多都10年啦，都9年幾10年啦，咁都有呢啲問題出現嘅。咁啊真係都幾難頂嘅，即係而家做生意都唔知做嚟做乜嘅，係啊，都幾凄慘，都比較慘啲。咁好，咁就會唔好啦，咁就呢一節我就講下啲拉布嘅一啲原因啊，咁嗰啲嘢啦。咁下一節會講下我對嗰陣時拉布嘅經過啦嚇，咁就呢一節係咁多先啦。